好啦，啱先咧，我哋已經係睇到高鐵咧已經係經過咗我哋呢邊嚇，咁咧可能就係要準備駛入呢個終點站啦，所以佢揸得係比較慢一啲。咁最高嘅分貝咧就係67嘅分貝。咁升盤嚇，抽拉嘅呢個水龍頭360度咧係全冇洗角清洗，有個陽台嚇，咁係屬於半贈送嘅面積。咁仲有一個空間咧就係呢度，呢度牆咧係可以駁，咁整體咧可以做翻一個功能房。咁仲有一個咧就係105個方嘅嚇，咁呢度嘅呢個單價咧係做到8800蚊到9500蚊咁樣啦區間。Hello， 大家好，我係張。今集咧同大家介紹翻一個華發天潤自在城嚇。咁上集咧阿張都係同大家介紹過我哋周邊嘅呢個商業配套啦。咁今集咧再翻嚟拍翻一集咧俾大家睇就好。而現時咧我哋又加推咗26座嘅嚇。咁咧呢個102個方嘅呢個橫廳嘅設計又翻咗嚟啦。咁咧等陣阿張會帶大家上去睇翻嘅。咁現時咧我企喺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呢個小區嘅主出入口啦。咁可以睇到呢個天圓地方呢個小區嘅大門非常之大氣啦。咁咧可以睇到而家啲流水喺度流緊啦。咁人咧係往上走嘅，走呢啲樓梯啦。咁仲有兩個無障礙通道咧。咁我哋先去轉過嚟睇。呢邊咧就有呢個電梯同埋呢個扶梯係可以上去嘅。咁想運動嘅朋友咧，我哋就可以行翻呢個步梯上到去上邊。好啦，而家咧我哋再行翻出嚟睇睇我哋下邊第3期嘅底箱都係有嘅吓。咁就係因為而家仲未有交樓啦，所以下邊嘅底箱仲未有開嘅。咁可以睇到我哋對面嘅呢個咧就係第2期下邊嘅底箱都要開齊咗，包括咧第1期下邊都係有底箱都要開齊晒。咁嗰邊咧就係有呢個 KFC。咁我哋前面呢條咧就係龍山5路啦。咁我哋呢個小區嘅出口呢個巴士站點咧就係前面呢度。咁呢度坐巴士 N187咧就可以去到沙田地鐵站，大概就係20分鐘咁樣。咁如果搭布的過去咧就係11-12分鐘都可以去到吓。咁我哋呢邊如果去商場嘅話咧，上次阿張都係17過，由呢邊去到萬達廣場咧大概係7-8分鐘咁樣。咁龍山5路一直咁樣行過去嗰邊咧就係惠陽區城記憶中心同埋呢個老天虹商場，同樣都係7-8分鐘都可以去到，包括嗰個半島體育公園啦，都係由呢個方向直去嘅。咁咧我哋本身都係有呢個商業配套，但而目前嚟講咧仲未有做好嘅。咁後期咧都係有類似5月廣場咁大嘅一個規模啦。咁我哋而家可以睇到出邊呢個咧就係54座、55座、56座。咁到今年嘅9月到10月份咧陸續咁樣就可以交樓啦。咁咧今集我哋介紹嘅就係64座同埋65座係新加推出嚟嘅。咁而家咧我哋就入去介紹翻俾大家睇。而家咧我係坐緊lift上嚟我哋空中花園呢度吓。咁咧係有3種選擇啦，坐lift咧或者咧我哋坐呢個滾梯上嚟啦，扶手梯或者咧我哋行步梯上嚟都係可以嘅吓。咁出到嚟呢邊咧就係lift位。咁出到嚟之後咧，我哋再行翻到前面呢度咧，呢度先至係入小區內院吓。咁都係要人臉識別同埋拍卡先至可以入去嘅。內院咧都係有呢個屏幕咁樣隔住晒啦，咁樣隱私性比較好啲，唔使話出邊嘅馬路啲人都可以睇到我哋內院。咁入嚟之後咧，可以睇到話呢2棵係螢合松啊，非常之尊貴啊，睇起身都係好靚吓。一入嚟之後咧，就顯示到我哋主人嘅呢個身份啦，同埋兩邊嘅呢個水氣而家下晝仲喺度開緊。咁夜啲嘅話咧就會閂翻啦。咁入住咗之後，我哋都會成日咁樣開住嘅。咁我哋再入嚟睇睇，哇，內院非常之靚吓。咁現入眼簾咧就係呢個游泳池同埋水景啦。咁呢度嘅道路喺度收緊吓，都比較及時一啲。咁因為咧我哋好快就要交樓俾我哋新業主啦。咁入嚟咧可以睇到，哇，全部園林咧以溪為主題吓。咁所以我哋每步每景咧都係有水氣啦。可以睇到呢邊咧就係呢個游泳池，夏天嘅時候咧就投入使用啦。咁可以轉一圈俾大家睇。咁而家咧我哋睇到嘅呢個咧就係64座啦。咁同埋側邊54座遮住晒，呢個咧係55座嘅。咁咧呢個咧就係56座啦，都全部係整好晒嘅啦，就等住我哋入住就可以。咁而家咧我哋就上去咧再測試一下俾大家睇。
嗱，而家咧就係因為客廳嗰度咧有音樂，所以咧就入嚟我哋卧室裡面測試一下。咁頭先就係睇到49到50咁樣一個分配下，咁基本上咧都已經係非常之安靜嘅。咁而家咧我哋就係第3期56座上邊咁呢個咧就係105個方嘅主露台。咁而家我係講緊嘢咧就係80分配啦。咁我而家唔講嘢，我哋測試一下咧，我哋下邊有水聲係點樣先。可以睇到，咁而家測試完之後咧，就算冇高鐵過咧，我哋有水嘅聲音咧，我哋室外咧都係要達到差唔多係57咁樣嘅一個分配。咁而家咧，我哋好似聽到。好啦，啱先咧，我哋已經係睇到高鐵咧已經係經過咗我哋呢邊嚇，咁咧可能就係要準備駛入呢個終點站啦，所以佢揸得係比較慢一啲。咁最高嘅分配咧就係67嘅分配。咁個人覺得咧，其實企喺呢度咧係冇咩感覺嘅，就係多咗一些小聲音，因為咧喺室外咧呢啲水氣嘅聲音其實都係達到57分配咁樣咁所以咧就係正常嘅一個室外嘅呢個聲音一個噪音。咁最終咧都係要大家過嚟感受一下嚇。咁如果閂翻到窗之後咧，真係好安靜啦。如果係我哋打開隻門開翻個窗咧，就係正常咁樣室外嘅呢個聲音嘅咁呢個就係我哋今集同大家測試嘅呢個分配。好啦，而家咧我哋再上去我哋呢個56座嘅呢個示範低位咧，再拍翻俾大家睇下。咁全部都已經係實體樓啦。咁可以睇下呢個單元門口都係非常之靚嘅嚇。睇下呢個內院非常之靚仔。咁而且咧仲有一圈嘅呢個健康跑道，包括64座後邊嘅呢啲內院都已經係整好晒㗎啦。咁而家咧，我哋就上去再拍翻個交付標準俾大家睇先。而家咧，我哋睇翻呢個係102個方嘅呢個大橫廳，係港人最愛嘅呢個戶型啦。咁佢係可以做到3房2衛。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個入房大門啦。咁咧，我哋而家就喺呢個實體樓上邊下，咁所有睇到嘅就係呢個交付標準啦。咁可以睇到嗱，呢個咧就係我哋而家交付嘅呢個智能門鎖。咁呢個咧入嚟之後咧就係呢個客位。咁可以睇到嗱，呢啲全部潔具咧都係咁樣交付翻俾我哋嘅。咁呢度呢個洗手盆啦、浴具啦都係咁樣交付翻俾我哋。咁呢邊嘅56座咧係睇到我哋呢個龍海一路呢邊嘅呢個馬路嚇，非常之開揚嘅呢邊連工位嘅呢個採光都非常之好咁我哋再出去睇下裏面先。咁再入嚟之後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大橫廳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封閉式嘅呢個廚房啦。咁所有咧都已經幫我哋整好晒啦。方太一線品牌2件套下。咁呢邊咧都係有明窗啦，2扇窗都係可以打開，包括咧呢個大星盤抽拉嘅呢個水龍頭360度咧係全冇洗角清洗，而且咧係一個台下盤啲水咧直接咁樣抹入去就可以啦。咁呢邊咧都係有呢個預留嘅熱水器位啦，同埋呢邊嘅雙門雪櫃位都係非常之夠用嘅。咁呢個堂門咧都係咁樣交付翻俾我哋嘅後期唔使自己再去整。咁客廳呢邊咧仲有一個客房嘅，可以睇下，非常之夠用啦。正常 size。呢個飄窗係可以 book 嘅。點解話呢度嘅呢個使用率可以達到100%就係咁樣。咁我哋再轉過嚟睇下呢個大橫廳先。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個餐廳位同埋我哋呢個客廳位。咁咧呢度咧仲有一個位置咧，就係呢邊後期咧呢度會開翻個門啦。咁裡面咧係要做翻一個客房俾翻我哋係全贈送嘅面積下。咁就喺呢度駁翻一個房門喺度嘅。咁而家咧我哋睇到係咁樣咁到時候交付嘅時候咧，全部都幫大家係整好晒，封好窗，地板都鋪好先俾翻我哋。咁再過嚟睇下呢個主露台先。呢邊咧就係睇內院嘅景觀。咁2扇堂門咧都已經幫我哋做好晒，而且咧係路易
中空玻璃雙層隔音玻璃嚇。咁我哋再出嚟睇下呢個主露台都係非常之闊嘅。呢邊咧係有洗衣機位啦，呢啲插蘇水龍頭都係整好晒。咁可以睇到話呢度咧就係睇內園嘅景觀，呢個游泳池。咁對面呢條咧就係呢個高鐵嘅鐵軌，都算係離得非常之遠嚇。咁可以睇到嗱側邊嘅呢個樓係可以睇到，下邊咧就係睇我哋內園嘅景觀。咁呢個主露台咧，大家可以封窗或者唔封都係可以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個餐廳位啦，客廳位。咁我哋再過嚟睇下呢邊。咁呢度咧有個陽台嚇，咁係屬於半贈送嘅面積。咁仲有一個空間咧就係呢度。呢度牆咧係可以駁，咁整體咧可以做翻一個功能房。出邊呢個陽台咧，我哋就可以將佢封翻個窗。哇，非常之開揚呢邊。封晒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做翻一個功能房啦。呢邊往西嘅方向咧，就係去到呢個沙田地鐵站嗰邊嘅啦。咁我哋可以睇到呢度咧往前面方向咧，就係去呢個城潔一中心嗰度，大概係6-7分鐘。咁往東呢個方向咧，我哋就可以去到牛頭嗰邊大亞灣嗰邊嘅方向啦。咁我哋再過嚟正對住呢邊咧，就係呢個主人套間。咁主人套間有個好處係咩咧？我哋房門打開之後，左手邊咧就係先至係呢個主位嘅門嚇。咁入嚟睇下呢邊就係一個主位，空間都係算係好闊長。咁後期我哋自己要做翻一個浴屏，同樣咧都係大明窗係冇遮擋嘅。呢啲所睇到咧都係全部開發商發展商做翻俾我哋。咁主人房裏面呢度咧係有個飄窗係贈送翻俾我哋，同樣都係可以駁嘅。睇下呢個空間非常之闊，呢度擺翻張米8嘅床，2個床頭櫃，呢邊咧就係呢個衣櫃位嚇。咁呢個方位咧係睇得到內園嘅景觀同埋游泳池啦，非常之正啊！睇下整體嘅內園都可以睇得到。對面咧就係64座嘅呢個棟數啦。咁最出邊嘅呢條腿咧就係138個方嚇。嗰個咧就係屬於南北通大戶型，咁就睇大家中唔中意。呢個咧就係102個方嘅大橫廳設計，係可以做到3房2衛。好啦，而家咧我哋先嚟睇翻呢個87個方係可以做到3房2衛嘅呢個格局嚇。咁而家我哋睇到嘅呢個位置咧，呢邊咧實際上後期咧會做翻一個門啦。咁後邊呢度咧係有一個全贈送嘅一間房係做翻俾我哋嘅。咁後期交樓時候咧就幫我哋做好晒啦。咁而家入嚟咧先睇到就係我哋呢個樹廳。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廚房啦，做翻一個 L 型嘅廚櫃。咁呢邊咧就係擺翻雙門雪櫃位。咁咧我哋餐廳咧就係我哋出嚟嘅呢個位置嚇。咁咧再轉過嚟咧就係頭先講嘅呢個房門要打開之後，裡面咧係會做翻一個全贈送嘅呢個房間俾大家嘅。咁再轉過嚟咧就係我哋呢個客廳。呢邊咧係擺翻梳化嘅，呢邊咧就係電視背景啦。咁呢度嘅主露台咧，亦都係睇我哋內園嘅景觀嚇，非常之靚嘅。咁我哋出嚟睇下先。咁全貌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大樹廳。咁出嚟咧呢邊咧就係擺翻個衣櫃位啦。咁內院咧都係整得七七八八，可以睇到都係好靚嚇。啲綠質咧都係非常之豐富嘅。咁可以睇到對面咧就係呢個64座，同樣係我哋今集介紹家推嘅。咁後邊咧就係呢個65座啦。呢邊咧就係距離高鐵嘅鐵軌係比較遠一啲。呢個咧就係55座。咁我哋而家再入去睇下裡面嘅格局先。而家休息區咧就係咁大啦。咁我哋再過嚟睇下啦，呢邊係我哋呢個主人套間嚟嘅。咁我哋先嚟睇翻呢個客位啦。咁呢個咧係做咗3段式嘅呢個乾濕分離啦。所有嘅潔具鏡、浴鏡咧都係做翻俾我哋嘅。咁再入嚟睇下呢個客位淋浴區都係有，我哋要自己做翻個浴屏嚇。咁咧上邊咧都係有做翻呢個浴室寶，我哋俾我哋啦。咁上邊咧係一個通風系統嚟嘅，唔係呢個浴室寶，同埋都係大明窗嚇。咁我哋再過嚟睇下，呢邊咧都係有一個陽台係半贈送嘅面積啦。後期咧會駁翻個牆，做翻整體嘅一個空間。我哋自己再去封翻個窗就可以啦。咁最後咧就係剩低我哋呢個主人套間，87個方都去做呢個套間啦。咁呢個主位都算 OK 嚇，
都係做到呢個淋浴區乾濕分離嘅。咁呢邊嘅潔具全部都係配好晒。嗱，呢邊嘅臥房咧，飄窗都係全贈送啦，呢邊係可以 book 嘅。咁可以睇下呢邊嘅呢個床頭背景，兩個床頭櫃，仲有咧我哋衣櫃位咧係我哋門後邊呢邊嘅，可以做一排櫃咁樣過嚟，連住我哋呢個梳妝台、書台都係可以。嗱，睇下呢邊嘅呢個窗簾盒咧都幫我哋整好晒啦。包括咧我哋1、2、3期所有咧都係有呢個新風系統嚇，會贈送翻俾我哋嘅。咁如果要自己去做嘅話咧，可能都一個單位裡面咧都要成萬蚊咁多嘅。呢邊都係正南向主臥室，非常之靚。呢個咧就係87個方可以做到3房2衛嘅呢個單位啦。咁而家咧，我哋再睇翻另外一個積嘅單位，同87個方隔離咧就係105個方嘅呢個交付標準下。咁佢呢度咧同樣都係有一個房咧係全贈送翻俾我哋，就係呢度啦。咁到時候咧呢度會打開隻門挨住我哋廚房門呢邊嘅。咁都係可以睇下一個廚廳嘅設計，只有102個方先至係橫廳下。我哋而家加推嘅65座上邊就有啦。咁可以睇下入房入戶之後咧，就先睇到我哋呢邊嘅呢個廚房啦。呢個就係餐廳位，呢邊就係我哋客廳。咁再轉過嚟呢度咧，就會打開隻門啦。咁後期咧呢度會做翻一個全贈送嘅呢個房係俾大家嘅。咁我哋再轉過嚟睇下我哋呢個廚房。櫥櫃咧做翻一個 L 型啦，同樣咧都係有大呢個雪櫃位，雙門雪櫃位都係夠用嘅。咁客廳都係好闊綽下，你話呢個開間，呢邊係電視背景，呢邊咧就係梳化。咁同樣咧都幫我哋做好呢個氛圍燈嘅，隱藏燈帶。同樣咧都係有呢個新風系統下。每一個房每一個區域都係有，咁後期我哋自己買翻個主燈就可以啦。現時睇到所有都係我哋呢個交付標準下，質量非常之好嘅。咁咧我哋再出嚟睇下呢個主露台。咁之前咧我哋呢個64座嘅上邊係可以上去，咁現時咧淨係星期6日先至可以上去下。咁到翻我哋主露台呢邊係有呢個洗衣機位。咁呢度睇泳池嘅地方就更加正一啲啦，可以睇到嗱，呢邊咧就係我哋小區嘅呢個出入口啦。正對住呢個咧就55座，呢個咧就係64座啦。哇，非常之靚。之前呢邊嘅呢個138個方係可以上去拍翻俾大家睇下，但係而家就係星期6日咧先至可以入去。咁而家咧我哋再入嚟睇下我哋裡面嘅格局係點樣先。呢邊咧就係呢個客房啦，正南向嘅。擺翻張米8嘅床，一個床頭櫃，一個衣櫃咧就 OK 噶啦。咁再過嚟咧就係呢個客位啦。咁所有我哋第3期呢邊係有個地方咧，就係所有客位主位上邊嘅浴屏咧，要我哋自己去做下。咁其他咧都係幫我哋整好晒。而家睇緊嘅就係交付標準。咁呢度同樣咧都係有個半贈送嘅呢個陽台呢邊咧係正常計算面積，呢個牆咧係可以卜嘅。卜晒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推翻出去做翻整體嘅呢個功能房就可以啦。咁最後咧就係呢個主人套間。呢個好處真係咩咧？就係呢個主位嘅門咧，唔使對住我哋休息區嘅張床嚇。咁空間都係 OK 嘅，都係闊綽。呢個係鑽石型嘅呢個浴屏啦，潔櫃全部都係齊晒嘅。咁再過嚟睇下休息區，呢邊咧就係衣櫃位、床頭背景，所有飄窗都係可以駁㗎嚇，而且呢個積咧係全贈送嚇，冇計算冇入證嗰度，所以呢邊嘅呢個使用率咧係可以達到100%，就係咁樣啦。而家鐵軌啱啱過去，閂翻道窗真係聽唔到，如果冇睇到我都唔知道嚇。咁呢個咧就係105個方嘅呢個單位啦。咁我哋都已經係睇完晒3個示範單位，全部都係實體樓上邊嘅交付標準。
好啦，而家咧我哋已經係睇完晒我哋呢3個示範單位嚇，咁咧54座、55座、56座咧已經係屬於清盤嘅狀態啦，咁而且咧102個方咧全部都已經係銷售晒嘅，咁咧而家我哋加推咧就係64座同埋65座嚇，咁64座上邊係有3個即係俾大家選擇啦，咁就係87個方、105個方同埋一個138個方雙露台南北通嘅呢個大戶型，咁咧。64座上邊咧，佢呢個單價咧都係9000蚊咁樣，咁咧佢係冇送呢個家私俾大家嘅。咁咧65座咧，佢嘅3個則就係87個方同埋102個方，係啦，102個方嘅大橫廳又翻嚟啦。咁仲有一個咧就係105個方嘅嚇。咁呢度嘅呢個單價咧係做到8800蚊到9500蚊咁樣啦區間。咁而且咧我哋即日起到6月2號咧交晒訂金之後，仲有家私可以送翻俾大家㗎嚇。所以咧如果有感興趣嘅朋友咧就盡快過嚟呢邊睇完之後咧，我哋再交翻個訂金。因為咧，我哋64座上邊係冇送翻呢個家私嘅。咁54、55、56咧，佢係中間有啲樓層咧係冇贈送家私，咁就係剩低其他嘅啲樓層先至部分有送家私嘅。咁仲有咧，我哋呢個首期咧係正常1.5成嚇。咁1.5成嘅首期咧就係送1年嘅呢個物業管理費，咁3成嘅首期咧就送翻2年嘅呢個物業管理費俾大家。所以咧早買早着數嚇，呢個優惠咧係有限嘅，咁咧而且我哋而家嘅呢個64座同埋咁而且我哋而家呢個54座、55座、56座咧，到我哋今年嘅9月份到10月份嘅就陸續咁樣可以交樓俾大家啦。咁65座咧要去到我哋明年年底，咁最確定嘅時間咧仲未有明確落嚟嘅。咁咧而家都已經起到起緊樓，就係外立面仲未整好。咁64座前後嘅嗰啲花園咧都已經係整好晒啦，非常之靚嘅。咁咧呢集咧阿張就係介紹到咁多下。咁如果想了解更多資訊嘅朋友咧，就掃翻我哋呢個 QR code， 然之後後台再聯繫翻阿張呢邊。咁我哋再詳細咁樣了解更多嘅詳細資料，最緊要咧，大家就係過嚟體驗一下，因為頭先阿張都係有測試過我哋呢個高鐵經過嘅時候嘅呢個分配係幾多。咁正常嚟講，我現場嘅感受咧，就係其實同我哋室外嘅呢個感受係差唔多嘅，淨係有高鐵過嘅時候係有些少聲音。咁如果我哋喺樓上邊閂翻到窗到門之後咧，根本上係唔知道高鐵係經過嘅，所以咧呢啲都係要大家過嚟親自感受一下先至可以咁呢集阿張就介紹到呢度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